Hello，大家好，我係阿域啊。今日為大家帶嚟嘅就係你就是困住自己的那座山。點解喺而家資訊同埋機會最豐盛嘅年代，好多人反而感覺到好大嘅無力感，同埋停滯不前呢？就好似俾一道無形嘅牆困住咗咁樣。作者探討翻現代人點樣通過自我限制嘅思維模式，同埋恐懼失敗嘅心態，成為咗自身發展最大嘅障礙。真正嘅困境往往唔係外在環境嘅限制，而係我哋內在心理嘅圍牆。就好似我哋好多深信不疑嘅經歷咁樣，防禦性嘅思維同埋逃避現實嘅模式，最終我哋建造咗一層又一層嘅心理圍牆，困住我哋自己呢一座山。今次嘅個案講述一位好有才華嘅程式設計師，佢本身係喺一間穩定嘅公司擔任咗主任嘅職位，已經好多年噶啦。多年以來，佢嘅夢想係可以開發到一個屬於自己嘅教育科技應用程式，但係未曾踏出過第一步。每當機會出現嗰陣，譬如啲朋友邀請佢一齊創業啊，黑客比賽嘅邀請啊，甚至只係開始學習新技術嘅念頭，設計師佢個腦入邊就會自動播放住相同嘅聲音。而家個市場太飽和啦，你自己有冇獨特嘅優勢呢？萬一失敗咗，你嘅積蓄冇晒，咁點算啊？你已經35歲啦，仲走去搏啲乜嘢啊？你又唔係商業天才，技術好唔等於可以創業，就係咁樣樣。3年嘅時間過去咗，去睇住同期離職嘅同事，當時離職嘅同事程式嘅技術遠遠唔及佢，離職咗之後推出嘅應用程式得到咗初步嘅成功，而我哋嘅主角就開始葡萄啦。葡萄離職咗嘅同事，佢哋只係好運啫，而且佢哋嘅產品仲有好多缺陷。到有一日公司裁員，程式設計師意外地失業。失業緊嘅佢參加咗一個心理工作坊，導師邀請佢哋做一個練習，列出所有唔能夠創業嘅原因，然後喺每個原因旁邊寫低呢個究竟係事實定係恐懼呢？當程式設計師去寫完一系列嘅原因之後，驚訝地發現佢寫咗24個理由，其中19個屬於佢自己嘅推測，3個係可以解決嘅挑戰，只得2個問題係存在住能力上嘅限制。喺種種嘅理由面前，佢以為係保護緊佢自己，原來係佢自己一年又一年咁樣將自己想象咗出嚟嘅嘢變咗一層層嘅圍牆。呢個個案帶俾我哋嘅嘢係，我哋經常將恐懼偽裝成為理性分析，將逃避裝扮成為謹慎規劃。好多時候，我哋都需要區分翻事實同埋恐懼出嚟，係關鍵嘅第一步。而喺當中產生好多唔同嘅理由，其中有唔少嘅部分係屬於一啲完美主義嘅行動，每樣嘢要等待到完美嘅時機先至開始，反而越準備就越覺得唔足夠，最終俾準備嘅呢一個過程困住咗。同埋個案本身個身份係一個工程師，對於身份嘅認同而跌入咗陷阱入邊。佢覺得自己只係一個工程師，並唔係創業家。呢一種固定身份嘅標籤，限制咗佢自己好多可能性。因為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將生活變成我哋自己描述嗰一樣嘢，而有時候生活會強制性咁樣破壞咗我哋舊有嘅生活模式。
就好似個案入邊咁樣樣，失業反而成為咗設計師嘅一份禮物，令到佢可以睇到自己，建立咗無數包圍住自己嘅牆。最後想講返嘅係，現今嘅社會入邊，想做一樣嘢或者建立一樣嘢，外在嘅因素已經大幅減低咗㗎喇，但係自己內在存在嘅因素就更加之隱蔽，難以發現之餘，亦都好強大。我哋可以通過幾種方法，一層一層咁樣去拆解。我哋究竟俾啲乜嘢問題困住呢？首先，有關於思維上嘅問題，我哋好多時存在固有化咗嘅認知，災難化咗想象出嚟嘅嘢，同埋非黑即白嘅思考，亦都有關於情感上嘅問題，譬如恐懼失敗、恐懼批評，對於舒適圈嘅依賴，同埋有關於自我限制嘅問題，成日都硬係覺得自己未夠好，自己唔太適合。有方向咁樣去了解到問題嘅存在，就會更加之令到我哋容易通過對自身嘅了解而去開始進行想做嘅事。今次分享到呢度先，希望都有啲嘢可以攞得出嚟，用得着。拜拜。